主我哋願意咧，今日呢個 Open Day 咧，我哋係向你 open 啊，向你開放啊，以你嘅祝福就喺天上面傾到落，亦都求你俾我哋有個起咗個心，好讓咧我哋咧將呢個嘅開放禮嘅佈置盡善盡美，讓每個人入到嚟咧都見到神你自己嘅作為。所以我天地萬物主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你係一位行奇事嘅上帝。每一次聽 Amy 姊妹分享到呢一個嘅地方，天恩園嘅地方，正如其名，我哋真係睇到上帝你不斷加添恩典。所以主我哋讚美你，有唔少嘅朋友啦，甚至弟兄姊妹啦，嚟到天恩園嘅當中。全屬我主尊貴耶穌，所有我主尊貴耶穌，所有是我主，各邦一致頌揚，讓我哋咧能夠咧傳揚你嘅福音，讓我哋咧真係咧，我哋願意咧去仰望你，我哋願意咧去真係禱告嘅時候咧，神啊，願你嘅旨意成就。哈利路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謝謝感謝你。嚟睇嗱，我今日好感動嘅，有幾位嘉賓，有兩位嘉賓我今日第一次見嘅，俾個掌聲睇晒邊個啊？識佢哋嘅5日咯，開5日咯，哇！聽足5日都係講 band 喎，營商宣教唔關我事㗎嘛，佢就香港營商宣教嘅代表。做乜啊？我話神冇叫我執咗，上帝冇叫我執咗，個領袖係我領袖嘅神吧？你要為我建地築壇，你要為我締造呢一個園地。27篇都熟啦。若不是耶和華，若不是耶和華嘅嘛，建造房屋，建造啲人都冇完了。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，看守啲人都冇完了係嘛？子民住邊度啊？我啲僕人住邊度啊？真諗到喎。咁我就喺廚房煮飯，就對住嗰個地方。而家間屋仔嗰個地方咧，我哋係要嚟做至聖所，係祈禱嗰個，甚至乎有需要嘅宣教士翻嚟住，佢哋係可以住。咁所以一樣嘢，嗰個就係殿啦，建殿築壇，呢個係壇，嗰邊係個殿，所以亦都係加埋阿陳牧師退休喎。呢度嘅種子係佢俾嘅喎，咁你話佢係唔係要喺度要有份做嘢咧？唔使好細嘅太上樹，但係嗰個樹咧就好似好高嘅喎，好高嘅，真係所以好應驗到咧聖經所講嘅。咁帶咗批嘅種子翻嚟之後咧，咁我就送俾其他人啦，其中就送咗俾阿威武啦，因為威武咧係我嘅師嚟。咁跟住一路咧咁就斷斷續續，咁後來咧我哋就有聯繫啦。咁威武咧亦都將嗰間嘅教會咧，因為佢有感動喺三亞，因為耶穌係有感覺睇到就有行動，即係阿 Amy 睇到呢樣嘢，佢有需要佢就行動。就有一首詩歌就係第一首歌叫因着信啦，即係正如想講因着信，佢就去行嘅人，佢會祈禱尋求神嘅旨意，佢係一個行動嘅人，唔係一個開會嘅人。嗰句説話咧喺馬太福音7節講一樣嘢，我嘅恩典夠你用。咁喺我哋一生裏邊咧，我覺得神俾我同阿天娜咧都係恩典夠我哋用。掂啊！感謝主啊！我哋俾掌聲啊！好。你領隊咯，嘉琪係啊。真係咁樣，鮮花都冇。唔該曬你神。有感動嘅喺前邊，我哋祈個禱先進入去。咁呢方面好多謝義工團隊啦，幫我哋砌到咁靚啊啲花花。咁咧啲波波，我哋一人一個，因為我哋見到波就得啦。冇，嗱咁樣我見咁啊，我哋趁而家咧人又齊，花多聯絡啦係嘛？喺度影張相先啦，好嘛？好，因為係姊妹你前面啦，好啦，姊妹前面。點解我咪以前見過你咧 ？It's so good. Yeah, we are yeah. We are okay. 好，我哋俾個 fire Amy 啦，開門動作可以重拍噶嘛，入咗去入先。我就真係呢個度。你想講飯嘅目的，我開門啊嘛。入嚟啊！大家入嚟。
感恩啊！多謝阿 Grace 咧，阿美姐今日又帶咗啲來自嚟祈禱嘅。電視機。感恩啊！因為入邊室內所有嘢都係弟兄姊妹奉獻嘅。我哋話冇啊冷氣咧，提出咧即刻有你快啲清下冷氣幾多錢？電視又係，收濕機又係，燈都係，全部都係十字架，全部都係弟兄姊妹奉獻。所以就係感恩神供應，即係我知道係神喜悅我哋做呢件事啊。所定的日子，我們在其中，我們在其中，要高興歡喜，要高興歡喜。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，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。這是耶和華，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。親愛恩主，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，因為咧你係公義嘅神，你係咧耶和華以勒嘅神，你亦都係咧知道一切嘅嗰位神啊！我哋多謝你，我哋為到咧天明為到咧恩美屋咧，我哋獻上感恩，因為今日當我哋踏喺呢個地方嘅時候，神啊，你嘅應許咧一直嘅咧係傾倒喺呢一個地上裏邊，神啊，你嘅恩典何其美啊！主，當我哋每一次數算你嘅恩典嘅時候，神啊，我哋就知道你嘅作為咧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。所以神啊，我哋感謝你。仲有喺嚟緊嘅日子，神啊，有我哋每一個都有喺你嘅恩典嘅裏邊，活喺你嘅恩典嘅裏邊。仲有你嘅恩典咧係充足而且係有餘。仲有我哋咧行喺呢個恩典之路，係咧滿有蒙福蒙恩嘅一條道路嘅裏邊。就係你使用恩典屋，亦都成為咧祝福嘅出口。就係你繼續嘅帶領天恩園進入神啊你自己嘅心意，你自己一切嘅豐盛嘅當中。因為呢個係你嘅應許，唔係我哋人可以做到啲乜嘢嘢，而係神啊你要作嘅。主啊，我哋就跟隨，以至到成就。神啊，你都祝福祝福每一位嘅董事，祝福Amy， 祝福咧即係每一位我哋在座嘅喺當中嘅神啊，我哋今日作見證，神啊，你嘅恩典，你嘅榮美都係要喺呢個地方嘅裏邊充滿滿。多謝你主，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。好，我哋揾多兩位有感動嘅，幫我哋開聲祈禱好唔好啊？好，今日就成就。所以呢個地方原本我哋真係要嚟做堆肥嘅，真係好日都唔會嚟嘅。但係山竹嚟打風就吹冧咗幾棵樹嘅地方。但係今日你就係要喺最被人漠視嘅地方嘅時候就興起你嘅殿，你要建立你嘅祭壇，要建立你嘅殿嘅時候，主啊，但願咧你今日咧叫我哋所聽所聞所見嘅都被你嘅靈去觸動。主啊，求你咧去呼召我哋，主啊，叫我哋曉聽到你嘅説話，主啊，叫我哋咧，即係我哋雖然喺世俗嘅事上面係好忙碌，即係忙到咧，即係讀經嘅時間又冇，祈禱嘅時間又冇，我哋有諸般嘅藉口，諸般嘅理由，但係主啊，你不斷都仲喺度呼喚我哋，主啊，求你叫我哋放下一切跟從你，我哋唔使開會嘅，唔需要開會嘅，放下一切就跟從你。主啊，當日彼得放下一切就跟從你，亞伯拉罕都唔使去數算佢嘅牛羊皮薄，亦都係跟從你。主啊，叫我哋學像佢哋，叫我哋所做嘅滿足你嘅心腸，滿足你嘅心意。主啊，求你繼續拖帶我哋要喺恩美屋入邊繼續去數算你嘅恩典，數算你嘅榮美，數算你嗰個嘅傾倒落嚟嘅嗰個嘅甜美啊！主啊，我哋要喺度得着你嘅挑撥啊！將個大嘅張口，為要得着你嗰個嘅餵養啊！將我哋要多嘅靈量去充滿，感謝你啊！主，不為什麼，為要係將你嘅福音，我哋要傳出去，嚟裝備我哋，使用我哋，叫我哋唔好話我哋唔夠，我哋夠，因為我哋得着你已經大有足夠。感謝你啊！主，以上不完全禱告乃奉主耶穌得勝嘅名求，阿們。實在已經俾自己好多嘅名利慾所困住。主啊，求你開我哋眼睛，你自己話過，你為愛他之人所存留嘅係眼睛都未能夠見到，未能聽見，人心也未曾想到。主啊，我哋好感謝你為天美屋原來已經一早已經預備，當所有人都睇唔見嘅時候，主你已經為
天美屋去預備一個咁美好嘅地方。主啊，你係今日仍然係作工嘅主，你係等緊人心嘅歸回，而我哋嘅心係轉向歸回你。我哋將所有嗰個榮耀頌讚完完全全去歸翻俾你。願主與天美屋與天恩園同埋A 二嘅同在。我哋咁樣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。咁咧，我哋咧喺恩美屋呢度之前咧已經做咗一次嘅預習嘅琴路。咁下一次嘅琴路咧就係4月26號。嘅詩歌咧去讚美我哋神，我哋都會唱翻恩典太美麗。咁呢間屋咧就叫恩美屋啦。咁上帝嘅恩典咧都係由當中流到當中，讓我哋咧藉住呢首詩歌咧，我哋都一齊去回應我哋嘅主。恩美屋美麗。數算我主恩典，他以聖名來使我完全，來使我兩眼重見光線。這天同聚於主聖殿，來數算我主恩典。他是盼望重生的泉源，還給我勇氣面對挑戰。嚟到當中就去睇到你創造嘅偉大，去經歷到你嘅愛，經歷到你嘅同在。願你都係使用我哋當中我哋每一個，差派我哋出去，讓我哋都係能夠將福音去傳開去，讓更多人去得着呢一個嘅福音。願你都係要拿我哋面前嘅讚美禱告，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求。阿門。聖日吉，聖日哈利路亞，日日靠主，哈利路亞，歡欣愛歌，哈利路亞。嗱，我諗咧，嚟啦嚟啦，地下嗰啲仲好啊，執翻地下嗰啲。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好，到你哋感受下。影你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多喎！幫手摘，幫手摘。係啊，好多。係啊。係手機。你。嗱，我諗咧，地下嗰啲仲好啊，執翻地下嗰啲。地下都有啊。拍到我哋有啊，呢度，因為呢個做咗咁耐。最高喎！又食又攞啊！知唔知啊？好，咁就最緊要今日咧有服侍有你咧，我哋好豐富嘅自助餐，即係自己嘅供應，我多謝你，咁我哋食得開心，食得開懷，多謝主，我哋蘇聖靈。好豐富嘅美食啊！豐富美食啊，犀利啊！日日靠主，哈利路亞。